歡迎大家翻到嚟啊！咁啊，跑完馬啦，即係今季啦。咁即係馬理論上永遠都冇跑完嘅。咁啊，今季香港馬跑完啦。咁喺呢個時候，即係殺科之後都唔記得幾日啦。聽日星期六，即係三四五第四五六啊，第三日啊。咁啊，回顧下呢個香港馬季啦。咁當然我哋季初做過 prediction 啦。咁啲 prediction 嘅我冇喺手嘅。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咁啊當然係要自己上翻去炒翻啦。咁啊我哋就即係圍繞住成個馬季又general，大家睇下有冇咩想即係回顧有啲咩最重要嘅嗱。咁啊成個馬季我哋上季即係季初嘅時候 predict 過嘅時候咧，最即係出人意表嗰樣嘢係邊樣咧？咁啊，當然係冠軍騎師啦，竟然係由潘頓攞翻嘅。咁啊，仲要係咁大距離嘅差距添。咁我相信大家都好意外噶啦。咁啊，咁意外嘅同時咧，都不禁要諗一下啦。其實即係潘頓嚟到，即係而家喺莫雷拉，基本上可能只會係公司騎師sorry 呢個叫馬房主帥嘅身份嚟到嘅時候咧，好似要挑戰佢嘅唯一嘅對手，除咗 Father Time 之外，我就暫時未諗到嘅。咁你哋又諗唔諗到咧？即係已經連續係，即係自從莫雷拉離開咗香港之後啦，即係潘頓喺香港馬壇嗰個成績啊、地位啊，都真係冇乜好講噶啦。我都暫時未見到有啲乜嘢好大嘅即係一個對手會出現。咁好多人一定係會講麥道朗啦，即係麥道朗究竟會唔會嚟緊有呢個喺香港長駐嘅呢個計劃啦？咁但係其實麥道朗本人都講過，呢個絕對唔係短期佢嘅一個計劃當中嘅。即係一嚟佢喺澳洲都依然仲有好龐大嘅支持啦，而且佢基本上而家每年都可以嚟到香港做一個客串啦。咁而嗰段時間，咁佢就可以兼顧到啦。由一方面可以即係 keep 住一啲係香港嘅支持，另一方面繼續喺澳洲以佢嘅策騎基地，咁啊大賽繼續喺嗰邊跑，嚟到香港最主要都係跑澳洲冇大賽嘅時候。咁所以對佢嚟講係 best of both worlds 嚟嘅，即係唔需要去做一個決定去犧牲任何一邊。咁所以其實佢冇好大誘因要嚟香港。咁啊，我現階段就見唔到任何人可以挑戰潘頓嘅地位啦。冇特別重複啦，我諗即係其實我諗大家而家呢一刻啱啱跑完香港嘅馬季啦，甚至其實你睇咗夏季嘅公司騎師或者一啲嚟客串嘅騎師，其實你都見係冇一啲新嘅面孔喺入邊啦。咁所以變咗，如果你話冇新面孔，如果又要挑戰到潘頓嘅冠軍地位嘅話，我諗相當困難。我諗上季尾嘅時候咧，大家有諗過有幻想過艾少禮咧係可以挑戰到嘅，咁但係或者甚至艾杜拿啦。咁但係今季兩位騎師相對嚟講個成績冇大家預期中咁好啦，咁所以變咗如果你話真係要再挑戰嘅話係比較困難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布文啦，咁雖然話去到即係季尾最後一場啱啱好攞翻個二哥地位啦，咁但係其實距離潘頓個即係叫做冠軍嘅頭馬數字其實都相距甚遠嘅。咁另外一樣嘢其實大家都不嬲都知道，其實布文一樣比較即係叫做不利嘅條件啦。如果要喺香港爭冠軍嘅話，其實佢又相對嚟講重磅啲，咁所以要能夠挑戰到潘頓地位嘅話咧，因為你係好似莫雷拉做到輕磅又頭馬成功率高，咁先能夠叫做挑戰到。咁所以暫時睇就冇一個叫做輕磅騎師係能夠同潘頓分庭抗禮之下咧，咁就應該係繼續持續嘅。咁除非即係有啲 touch wood 啊，可能中間有啲傷患啊，嚇，可能係呢一啲先係佢嘅最大挑戰、最大嘅敵人，而唔係真係有一個騎師同佢爭咯。艾少禮有好即係咁樣叫差嘛？我唔知喎。因為即係其實而家叫做第三個 full season 啦。咁佢係即係成績係逐步即係叫做有啲啲好咗嘅。咁啊大前季即係2324嘅48 win，咁啊上季就58，咁今季其實都已經破埋6啦，63。咁我知道即係 K3同我一樣都好中意艾少禮嘅。我即係。嗯，唔差吧，即係冇話你或者艾少禮喺你作為即係都算半個 fans 嘅角度，你又覺得佢今季個表現係點樣咧？我覺得唔差嘅，因為始終
去到後半季莫雷拉嚟咗嗰陣時，就算佢係馬房騎師都好啦，咁實會對佢有啲影響嘅。咁但係今季都破埋六咯，我覺得即係個結論唔可以咁早講住咯。即係對於我嚟講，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艾少禮嘅，咁可能有時騎啲熱門會肉酸少少咯，但係我又覺得如果場場都可以騎到好好嘅，咁一早已經喺潘頓前面啦，咁我覺得今季可以接受啦。係咯，所以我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話艾少禮未衝擊到冠軍或者未衝擊到二哥又未去就如果話佢成唔係話咪衝擊二哥，衝擊第一啫，講緊個咁又冠軍。難啲吧？即係係咯，你就係講緊難啊嘛，所以係啊，我知道我知道，一路都但係即係因為頭先我聽落就好似係咪覺得其實艾少禮 comment 係覺得佢可以可能71、80。我諗上季大家都會有個憧憬，就係佢會攞到個二哥嘅地位啦，甚至其實我諗唔知，我記得好似係季初嘅時候，大家係有預測過佢係可以去到80 win 咁樣嘅。咁我唔知大家可以攞翻嚟聽啦。我記得係有大家咁講過嘅。咁但係你問我，其實艾少咧，佢一定係適應得好好添，同埋另外一樣嘢，佢做到 handball 啊嘛。咁所以其實佢相對嚟講，佢比布文一定係會好啲。其實兩個成績唔差，兩個如果你講布文艾少禮，其實佢哋個頭馬成功率都係11%，其實係已經好高噶啦。我想講，如果你喺香港，只不過同潘頓爭係有啲距離，因為潘頓係21%，如果你數埋莫雷拉係17%，如果你數翻佢兩個嘅時候，其實佢哋各自都係15、16以上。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衝擊冠軍嘅話，其實你一定要做到嗰個頭馬成功率先得咯。咁暫時睇未有，咁但係你問我艾少禮定布文，咁一定係艾少禮 keep 住會 up and coming 多啲，因為年紀上、坐騎嘅質素上，甚至佢哋嘅數量上，我相信艾少禮係會比布文多咯。哇！你講下我又醒起，好似係有人話我好似都有冇講70、80 win，我懷疑我都有添啊，唔肯定啊。咁不過即係攞唔到70、80 win，咁都有個好大嘅突然之間崩出嚟嘅原因嘅。咁當然係莫雷拉啦。咁但係我諗針對即係唔係話針對嘅，即係關於莫雷拉呢件事上面就未必有太多嘢想講嘅。我覺得我哋除非有舉手，冇有過咁啊，因為我想翻返去講個麥道朗嗰個問題啊。即係可能1、2年前左右啦，大家都會覺得麥道朗哇好掂好掂啊！但係我唔知道，我記得我大約1年前或者某段時間之前啊 time ago 啦，我都有同 Homan 傾過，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麥道朗呢2季嘅表現冇我想象中好得咁。即係咁好喎、其實即係無論冇咁打係橫行咯，即係講到話世界第一騎師，即係好多人覺得佢係真係神台級別。但係如果我哋攞翻啲陣上表現啊、大賽表現啊，其實如果你佢係咪真係去到莫雅或者莫雷拉潘頓大道理呢 level 咧，係咪都仲有啲嘢可以再進步咧？即係呢個係我對佢呢近1、2季嘅一個睇法啦。因為我必須要講啊，即係今季你話如果客串過嚟表現，尤其喺大賽入邊最好嗰個係一位澳洲騎師嚟嘅，但係嗰個名唔係麥道朗咯，係咪咁韋啊？係係 Even Brown，唔係啊，唔係 Even Even Round 啊，交俾係韋紀力啊！我都覺得，我同意呢個，啊，我都好同意。韋紀力過嚟客串大賽騎嗰幾隻係騎啲好下風嘅馬，但係佢表現得好好，呢個係事實嚟嘅。因為即係你或者問我一個sorry 我講多少少，睇下你有冇咩即係 expand upon，即係我覺得一個好嘅騎師或者即係好強嘅騎師啦，咁你要能夠嚟到香港係有啲咩好你點講咧？即係例如莫雅咁樣。大家都覺得佢係即係天下第一高手啦，即係咁都係覺得佢起碼係 the world top jockey 咁啦。即係可能有啲人話係庫莫幫到啦，咁 whatever。咁但係確實地莫雅嚟到香港，
嘅時候，就算唔係騎啲最上風嘅馬，佢都真係有啲好突出嘅表現俾我哋睇到嘅。咁一時間未必諗到好多咧，因為而的確呢幾年啊望眼又唔多啦，咁但係即係最出色嗰幾年，當然係即係首飾太陽啊嗰啲，即係可能即係年代少少久遠啦。咁但係的確例如我係可以説得出嘴嘅。咁屋企麥道朗浪漫勇士叻，咁但係好似大家講嚟講去都係哇田泰安騎到咁，而麥道朗騎得好好。咁你用田泰安同麥道朗？即係你用田泰安比同麥道朗比，咁唔係唔得，咁但係好過田泰安並唔等於佢係一位好出色嘅騎師啊嘛，係有距離噶嘛，即係尤其即係而家成日以前我都會攞出嚟講就係、哇成日話田泰安即係其實係三哥啊係成啊，即係今季咁樣已經爭少少俾周俊樂追到啦。咁係唔係即係好過田泰安就等於係好強嘅騎師咧？即係尤其我覺得呢幾年你話麥道朗尤其喺澳洲嘅表現，我自己覺得OK 嘅，但係係咯，即係有比較就有少少傷害咯。即係你哋成日笑韋紀力又手痛又成咁，但係我諗喺即係喺唔同場合我都有一再表達，我覺得韋紀力就算去到呢個年紀，仍然係可以將啲馬騎出120甚至乎130分嘅水平。咁呢個就係 class is permanent 嗰樣嘢咯，係啦。我好同意啊！即係韋紀力呢個能力係去到邊？即係去到今時今日係咪真係寶刀未老？我認為係嘅。咁如果你話澳洲嗰邊咁，可能新星嚟講，Evan Brown、穆浩榮，即係甚至乎老兩東，佢哋嘅表現都唔係差。咁如果呢兩位新星繼續有進步，而麥道朗去到而家呢個即係我覺得絕對係當打當擲嘅年紀啦，仲未展現到嗰種哇！大家覺得佢真係同嗰啲頂級騎師即係有一個同樣嘅 quality 嘅時候，咁可能真係不進則退嘅咯。嚟緊嗰啲新星可能就冚上嚟嘅咯。咁如果你講到莫雅之前嗰啲表現，因為佢真係好耐冇喺香港試過一段比較長少嘅客串期，即係可能已經講到要2016年、2017年嗰啲時候啦。咁但係嗰陣時佢真係可以騎嗰啲咩？唔知大家記唔記得銀飛龍啊？徐石嗰啲4班馬，即係大家都知道已經係揸乾揸淨啦，年紀又大，但係莫雅都係可以將嗰啲馬令到佢擠到多一 win 出嚟，即係陣仗明明大家都知道好慢好慢，但係佢都可以將嗰隻馬逼埋嗰啲出嚟咯。呢個就係我哋心目中 expect 嗰啲頂級騎師，可能包括麥道朗啦，要做到嘅嘢咯。咁但係近一兩季，無論麥道朗嚟到香港又好，甚至乎喺澳洲又好，好似都仲可以做得好啲。我諗有幾樣嘢要睇嘅。首先，麥道朗嚟香港騎嗰啲馬咧，佢好少騎一啲好下風嘅馬而交到好表現，呢個係好常見嘅。因為如果你話麥道朗其實嚟香港即係頭馬成功率都高嘅16%嘅。頭先睇翻即係今季嚟客串嗰段時間，但係大家如果再回顧一下，當然浪漫勇士係其中一隻啦。其實佢贏嗰啲馬好多都係一啲叫做可能次熱門，可能甚至係大熱門，一啲叫做做好晒或者近期啲 form 好好嘅馬交俾佢騎，佢咪交到表現。但係如果你話可能近呢幾場冇乜表現嘅馬，好下風嘅馬，甚至可能啲評分好飽和嘅馬交俾佢嘅話咧，其實好大機會咧，其實係走唔到入呢個即係獎金名次，甚至係走到入三甲。咁呢個係反映緊啲咩咧？就係其實呢位騎師佢係一個好交到功課嘅騎師，但係你要去交到一份好吸引啊，甚至係遠超你預期嘅一份功課咧，係有啲困難嘅。咁呢個就同我哋頭先講韋基力嗰樣嘢啦。韋基力就係騎緊一啲佢嚟客串，就係騎緊一啲我哋覺得佢冇機會嘅馬，然後佢交到表現啊嘛。我諗最令人驚喜就應該係百河飛區啦，即係無啦啦嗰場都話有。即係我係好佩服，喂咁樣都話可以追到個第二嘅，咁甚至其實佢有其他一啲叫做下風啲嘅叫做邊線馬啦。如果冇記錯，無畏傑維基力有幾隻嘅，即係係一啲好下風嘅馬，第三、第四、5熱門，跟住然後無啦啦衝到入嚟，係好犀利嘅。咁所以外先鋒咯，係啦係啦，即係呢類嘅馬，你會覺得佢喺嗰場賽事冇機會，但係維基力交到俾你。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相比之下咧，麥道朗嗰樣嘢就會相對差啲。但係你問我咧，佢又唔係真係一個好差嘅騎師。只不過如果你要同頭先我哋講大圖理莫亞，就係
呢一類嘅騎師都係將一啲叫做我哋覺得冇機會嘅馬，然後交到表現。其實三甲或者跑到第二，你已經覺得好誇張。甚至其實莫雷拉都係啦，團長好點會有第二啫？團長好，伊巴根點會有第二啫？即係我諗呢啲騎師就係交到呢啲俾你，你就會覺得啊好犀利啊！只要換咗個騎師咧，你會加咗分俾嗰隻馬，就會有呢啲情況。盧亮東啊，或者其實而家見到劉建龍都會有呢啲情況。咁我唔肯定。會唔會即係超越到佢啦？但係如果你講今年喺澳洲新南威爾斯，仍然都係麥道朗係冠軍嘅。但係麥道朗騎緊啲咩馬咧？好多都係一啲好熱、好好放嘅馬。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仲係冠軍咯？但係長遠哦，如果盧亮東真係 keep 住有呢個咁強嘅穩定性，佢易啲 book，咁可能反超都唔出奇喎。即係我諗，如果你話真係冠軍騎師喺香港有人要挑戰潘頓，或者可能澳洲新南威爾斯，我覺得有人挑戰到麥道朗先咯。咸美頓咯，你問我就即係如果我要做個比較嘅話，咁係乜嘢嘅意思就大家自行領會啦。咁都差唔多啦，去到呢度。咁而必須要講嘅另外一樣關於騎師嘅嘢咧，就係咁上季季初嘅時候，我哋有即係夾埋我哋就有9位嘅朋友都做咗一啲 prediction，定8位咧，1、2、3、4、5 9位嘅應該係。咁咧係得一個估到個告東尼獎係邊個嘅啫。咁嗰個就係 K3啦，即係我其實我嘅心目中咧係好想周俊樂贏嘅，即係我都夠膽講，除咗佢老豆老母，當時我估佢都未有而家呢個女朋友吧，我估啦。唔係啊，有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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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當時肯定有嘅，肯定有肯定有咁。撇除埋佢女朋友同埋佢同埋外父未來外父佢嘅周圍嘅人，嗰個我都應該 connection 係啦係香港第一個周俊樂嘅 fans 嚟嘅，我都夠膽講嘅呢樣嘢。咁但係真係我驚登親除啊！咁啊，而最後就 K3係真係獨具慧眼啊，可以話係揀中咗周俊樂嘅。咁你點樣評價？係啦。其實我啊覺得，因為自從啲人開始講，即係喺即係未翻嚟之前就已經講緊嘅，咁跟住翻嚟香港，咁梗係即係大家一定記得佢哋表現嗰陣誇張啦，即係翻到嚟已經有馬贏，跟住係砰砰聲去即係跟足晒以前可能潘明輝或者蔡明紹嗰條路嘅。跟住去到中間可能有少少低谷啦，咁跟住同多咗其他馬房去交流嗰陣時，咁啊變相多咗好多馬係騎，咁亦都見到上季啦，即係唔係啱啱過去季，即係再上季啦，其實都見到佢陣上走位係再 mature 咗嘅，即係真係會再成咗啲嘅。咁所以今季我就直情唔好諗啊，直情搏佢係呢個告東尼獎算數，因為我係有諗過潘明輝，但係我又覺得如果係真係要揀佢攞告東尼獎，我覺得如果以佢資質係應該會係冧莊類型嘅。真係冧住裝佢，但係如果係近呢一兩年都好接近嘅未攞到嘅話，咁我寧願揾一個潛力大啲嘅華人騎師，咁我揀周俊樂咯。咁亦都今季表現好好啦，叫做即係可能因為女朋友事啦，咁啊即係個人嘅情緒開心咗，咁陣上表現咪好咗咯，咁樣咁我覺得成件事係好嘅。咁我亦都希望佢下季亦都可以再進步咯。咁因為啱啱講到潘明輝啦，咁呢度首席潘明輝 fans 有冇咩？今季成績就未如理想啦。老實講，我覺得以潘明輝嚟講，咁但係就我都覺得叫做收貨嘅。咁但係有時真係冇一輪輪，即係我成日都有個感覺㗎，即係大家覺唔覺得好似啲華將咧，好似真係一季季咁喎？即係嗰期何澤堯好就何澤堯好，嗰期潘明輝好就潘明輝好，嗰期周俊樂好就周俊樂好，好似好少可你話啊一位長期都哇好犀利好犀利，或者 keep 到個表現好好啊，支持好多啊等等。而上季我覺得潘明輝係即係再上一季，潘明輝係明顯即係成績好嘅。大賽又有機會啊，有坐騎啊，甚至乎係贏得啊。咁上季又叫做合格咯。咁而周俊樂就係呢一期真係哇，好似做咩都啱咁樣。
放頭就唔知點解會賺慢步速啊，後上啊一定揾到位啊，就係、嗰種我唔知係信心啊、手風啊定係點啦。咁當然佢能力，我覺得絕對係好啦。咁嚟緊睇下會唔會即係佢去到歐洲嗰邊跑馬都會有少少即係得益啦，翻到嚟希望會好啲。我都覺得我希望佢係叫做 keep 到上去嗰位咯，而唔係好似之前咁樣風水輪流轉一季一季嗰種咯。喺我 at 之前唯一一位中立個位咧，即係都係得一位嘅啫，因為係嚇，唔係因為我揀潘明輝嘅嗰陣時，咁我都係諗冧莊嗰樣嘢啦。咁但係阿粉講嗰樣嘢都係事實嚟嘅，即係真係一輪輪嘅。甚至其實潘明輝其實潘明輝有樣嘢都幾奇怪嘅。其實佢每季咧去到某個位咧，佢就會有一個叫做頭馬荒，佢真係低潮得好緊要，佢可以連續唔知2、3個月冇馬贏都唔出奇嘅。咁當然今年咧就除咗潘明輝之外，就蔡明紹都係有呢個狀況啦。咁所以我如果冇記錯，蔡明紹係咪去到季尾都冇馬贏啊？應該如果冇記錯嘅話，冇啊咁所以冇啊，咁我唔肯定。如果根據風水輪流轉呢個做法咧，可能下季咧就會係蔡明紹爆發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都希望係周俊樂係可以繼續 keep 到落去嘅，因為我唔想嚟嚟去去都係大家講何澤堯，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即係多幾個華將叫做吸到支持嘅話咧，其實係好事嚟嘅。咁同埋周俊樂騎功本身都唔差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俾多啲機會，甚至世界盃今次去到歐洲多少少吸到經驗翻嚟咧，其實對佢譬如話之後要去遠征咧都有幫助嘅。咁我唔知佢嗱，因為而家佢應該去唔到日本噶啦，咁睇下韓國嗰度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即係執翻其他外線坐騎咁樣啦。大家都我知道在座四位，即係包括埋我自己都唔中意何澤堯，即係唔 not too 唔 fond of 何想澤堯啦獨大咯，即係佢唔係啊，有咁講佢唔係高得咁緊要咯，我咁理解。 ，not too 但係大 fond 家會 of 啦，覺得係啦，即係我呢幾個英文字 OK 啊，right，not too fond of him，right，and then 而我覺得即係以前我哋成日講嗰個即係風水輪流轉呢5個字，我覺得好唔，我又唔想講唔科學，但係好冇，即係點解咧？咁我即係對於對於我嚟講啦，唔好講對於一個咩人啦。總之對於我嚟講，一個 trend 係咪一個 trend？係應該可以解釋到嘅原因或者點樣噶嘛？咁而係咪其實係咪真係一季一季好咧？咁其實何澤堯係咪有得過咧？我覺得冇嘅。咁唔好唔記得，其實佢係真係傷過好耐嘅，即係要絕對要為佢講翻。咁你話如果佢係季初嗰段時間係冇傷到的話，咁而家爭同周俊樂講緊爭10 win 啦，咁而個 winning percentage，I reckon 應該係都係10% 左右啦，何濟堯8、9% 啦，我斬除。咁其實佢如果去到周俊樂嗰度騎多，即係要追翻上嚟騎多80場左右，其實係有多可能七 win 左右。咁而佢嗰7 win 會唔會係由周俊樂嗰度攞翻嚟咧？亦未必唔會。咁嘅情況下，此消彼長，其實今年原告東尼獎冠軍係唔係何濟堯咧？我唔敢講唔係，係啊，我所有用字好準確嘅，我唔敢講唔係。OK，咁所以你話以前嗰啲所謂一季季好嘅時候，會唔會係好容易即係要解釋到唔難嘅？因為可能即係當初嗰 batch 嘅華將，即係或者嗰一堆啦，即係講緊楊明綸、梁家俊、蔡明紹，佢哋都係基本上係同一批啦，何濟堯加埋，咁冇一個特別突出。咁而香港馬主或者唔同嘅練馬師都會想用下華將嘅時候，咁可能真係我嗰期邊個紅就揀邊個咯。咁其實有時就算你足球籃球都係咁噶啦。咁嗰期要一個 stretch four，咁咪 stretch four 咪好 hit 咯，好 hot 咯。咁嗰期要 free and D 嘅，咁嗰啲 free and D 咪好勁咯。咁即係會係咁樣揀嘅，可能係一啲 tactical 考量啊，或者連啱啱講嗰個 case 就係即係大家想用華將，想支持下華將，咁唔知支持邊個，咁啊支持開邊個就邊個。有個咁嘅，咁而其實去到呢幾季，我相信即係雖然我哋唔 too fond of 何濟堯咁，但係我對佢嘅評價一路都係一個唔差過田泰安呢個田泰安啦。咁
咁而唔差過田泰安嘅田泰安唔係最強。咁但係唔差啦，唔差啦啩，已經唔可以話佢係差啦，已經可以話佢係 consistently 做到嗰一個水準啦。咁而嗰個水準係好唔係好高，但係絕對不低。咁所以我覺得係呢樣嘢有少少可以俾翻多少少 credit 嘅何澤堯嘅。咁而係咪真係一季季好咁，所以下季或者再下季周俊樂就唔好咧？咁當然我自己唔希望係咁啦，而我亦都覺得 that's not the case because he's like the up 即係佢係一位進步緊而且相當之年輕嘅新星。咁而佢要 on upward trajectory 其實係必須嘅，而即係有一樣嘢好 underrated 嘅，我自己覺得係佢以前或者佢啱啱彈起嘅時候，佢當初即係重騎嘅時候，咁啊邊個做師傅呢？咁嗰個師傅梗係勁啦，騎馬。咁練馬係咪好勁咧？練馬成績係咪好強咧？咁佢以前再同啲咩啊？可能合作得多嘅，大家記得會係咩阿容天鵬啊、阿文家良啊。咁容天鵬已經不再即不再練馬咯喎。咁文家良嘅成績係咪特別好咧？亦都不是吧。咁喺其實佢嘅支持係冇特別。即係就甚至可以話佢嘅支持係流失咗嘅時候，而佢嘅成績其實今季係好咗嘅喎，好咗好多嘅喎。咁 to me that's a very good sign。And then 佢今季仲要合作得再多啲嘅，可能係葉楚航喎。咁葉楚航當然係好練馬師啦，仲要係冠軍添。咁但係一位同葉楚航好 friend 嘅騎師，去到呢個高度，同阿何澤堯係同呂健威 friend 而去到呢個高度，嗰、個分野，我 put 就會 put 喺呢度咯。咁所以希望佢當然下季可以繼續好啦。咁而我哋當然要 move on 繼續，因為都時間都仲有少少啦。咁另外一位就係季初有兩位新人啦，有潘大衛啦，咁冇提佢啦，都唔知去邊啦。唔係知道英國啊嘛。咁另外一位當然就係季福特啦。咁而季福特咧，其實大家當初嗰、個預測咧係頗保守嘅，即係 Steven 就係嗌12 win 啦，咁 Hallman 係嗌15啦，K 三係嗌16啦，咁我就高咗，我嗌21嘅。咁而最九位入邊最高咧，咁阿佳蛇係有嗌38嘅，咁啊最近當然就會係阿韓啦，嗌咗30啦。咁即係一定係 out of 大家 expectation 啦。咁而家去到呢個地步，咁又有啲乜嘢評價咧？對於佢？勁到都幾難以想像，因為好多時都話啲人話新倉會有蜜月期等等。點解我當初會估10零 win 咧？就因為我睇佢一嚟到香港嗰、個即係馬口實在太少，我覺得佢係可能會係9月、10月即係11月都未必有馬贏嗰種嚟嘅。咁但係好厲害地將嗰啲轉倉馬全部搞掂晒啦，全部有得贏咁滯啦，然後就即刻即係蜂擁而至啊！其他人即係佢係爆倉啊，去到未即係講冇記錯已經4、5月定係未到已經係爆倉噶啦。即係所以就係佢個頭開得比我想象中好得太多，然後就結果就一大堆嘅新即係來頭馬啦。咁而家亦都叫做有啲自己揾嘅，即係堅先生啊呢啲自己買翻嚟嘅馬，亦都取得好成績。咁所以我覺得係有即係都幾驚喜嘅，亦都個勢頭上，我認為下季會持續嘅機會都偏高嘅。我諗季福特嗰樣嘢就係本身會偏低啲嘅原因就係因為即係都有少少 bias，就係南非練馬師嚟到香港係咪真係適應到咧？即係究竟嗰啲設施佢用開嚟到香港係咪真係都 OK 咧？因為始終大家都會覺得香港係以澳紐馬圈為主啦，咁所以其實澳洲或者紐西蘭嘅練馬師嚟到香港佢哋會適應得快啲。咁覺得季福特嚟到香港可能要多少少時間適應。最估唔到就係我諗其實佢去到季中有連續幾日佢都係交到好表現出嚟。咁甚至其實可能有一日起碼，甚至係啦，有起碼連續幾個賽日起碼都有。咁我諗呢個係幾驚喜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自己 source 翻嚟嗰啲馬咧，其實都係一啲幾好水準嘅馬，因為一路都覺得就係南非馬嚟到香港未必真係好適應啦。
咁但係其實佢 source 翻嚟嗰啲馬都相當之唔錯。我諗頭先 Stephen 講咗最勁嗰隻，我諗下季4歲賽可能都要留意就係堅先生啦。咁我諗以而家呢個勢頭，佢而家呢個適應嘅程度，甚至佢練馬嘅方式，佢都唔算一啲好急進嘅練馬師嚟，即係佢都係慢慢去打磨狀態啊。就算收咗翻嚟都好，佢當然都會交到 win 俾你啦。咁但係佢唔係嗰啲好急進嘅練馬師。咁我諗呢一個都會即係令到佢有好成績，亦都吸引到好多人即係好多馬主啦選擇交馬俾佢練嘅其中一個主因。而有足夠嘅馬口，亦都係令到佢好成績嘅原因咯。咁我諗係幾驚喜嘅。甚至我覺得佢下季都會繼續交到好表現嘅機會都高，甚至其實可能我諗另外一樣嘢就係都要睇埋佢啲自購新馬嘅表現啦。雖然有堅先生呢啲例子，咁但係唔係隻隻南非馬都得噶嘛。咁但係反過嚟睇就係佢揀南非馬同以往其他南非練馬師揀嘅南非馬係咪都有啲唔同咧？呢個我都好想睇，咁睇下練到啲咩魔法出嚟咯。我又覺得。其實我覺得，如果以佢今季季初個勢頭咧，去到季中季尾，我係有啲失望嘅。即係雖然即係叫做佢即係可能接收啲舊馬，會揸得好盡啦。咁會唔會係間接咁講？其實佢係可以將一隻馬揸到好乾，跟住可以完全冇啊！即係我係好驚呢一類型嘅練馬師咧，即係為咗嗰一兩場，跟住成隻馬就冇晒咁樣。咁當然可能下季個表現又唔同啦，因為始終啲舊馬散晒，咁要退就退晒啦。咁可能佢自己啲新馬一嚟就好好放，亦都唔知。但係如果係以佢上季季初咁樣嘅走勢，去到季中季尾咧，即係停咗一段時間冇頭馬，我會係頗失望咯。即係如果係對於即係如果有對比之下嚟講。我幾同意噶啦，我而家手上個 database 仲未 update 晒啦，但係其實都去到 Royal Ascot 前噶啦。因為睇翻佢成個倉嘅馬咧，即係頭先大家話即係有啲馬都唔錯喎，好似點樣點樣喎。而實際上睇翻佢60分樓上嘅馬，有唯一隻即係唔好講啲 PP，即係你減分落去啦。其實就係堅先生噶咯喎。咁堅先生以外，有冇咩新馬真係好嘅咧？佢上季我睇到 Royal Ascot 之前13隻 debutant 啦，係有3隻係初出係攞到 pay 嘅。咁啊，當然第一隻就係堅先生啦。咁而另外兩隻咧，其中一隻就係新馬賽嘅共建世界啦。咁啊之後 for some reason 係冇出到啦。我又見到操練，因為佢係有不良於行嘅，直情係咁啊而另外一隻咧就係三甲之星。咁三甲之星初出嗰場有 Q 之後咧，咁啊最後都係冇我都唔知可唔可以叫雷聲大雨點算，因為都唔知有冇雷聲行過。不過佢始終初出嘅時候都係4倍0嘅win，即係3倍半嘅 win 嚟嘅，咁絕對唔係話低嘅。咁所以我之前擔心嘅我有講過就係唔係佢即係教舊馬或者點樣。的確我哋都有講過嘅，因為季初嘅時候就係上季散倉出嚟嗰啲馬，其實感覺上絕對唔係叻嘅。咁而佢能夠喺嗰啲馬身上交到啲 win 出嚟，呢樣嘢我係覺得 impressive 嘅。而即係唔好話淨係上季季初散出嚟嗰啲，甚至乎係今季佢接手嘅一啲其他倉出嚟嘅舊馬，都係我印象中表現好多都唔係差嘅。蒸淡傳奇絕對係啦，即係轉倉之後兩隻都 win，咁你可以話葉楚航咁，但係你咩都賴葉楚航咁唔使講啦。咁葉楚航自己都有有一個隻叫咩啊，舉步生風噶嘛。咁我又覺得唔可以用葉楚航3個字就好似當解釋晒所有嘢。咁甚至乎講翻即係杜月橋咁轉到過去最後都有翻個 pay 啊。咁佢舊馬 OK 嘅，但係始終新馬就係即係2季3季前我哋都話南非嚟嘅馬係真係唔得喎。而南非好多馬幾年前首映係講過嘅就係
其實好似後生嘅時候好勁，跟住勁幾場就冇晒，咩創世紀啊嗰啲就咁勁幾場冇晒。咁如果係咁的話，咁佢就好似有少少似 K 三講嗰個 trend 喎，即係谷咗一大段之後就冇咗。咁而我都覺得真係季中嗰一排係幾失望㗎，其實即係因為最後剩翻即係3分鐘左右，即係你哋兩位都好支持季福特啦。咁對於呢個有冇咩回應呢？我同意季中嗰段停得幾犀利嘅，咁我投注上亦都即係賴咗好多嘢啦，所以我都有啲感受嘅。不過始終第一季啦，我對佢可能會比較即係個要求低少少啦。佢始終即係成個馬房結構現階段即係啲人指出嗰樣嘢好緊要，就係其實佢好多來頭馬、好多低分馬，究竟即係暫時未有啲好高分啊、好貴嘅 PP 嚟來頭嘅時候，佢點樣可以令到個倉可以力爭上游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如果你成個倉都係啲中下班馬，一嚟你個賽前個部署會好難啦，二嚟就係你好難去你塞埋晒喺個堆度，你點樣可以分流然後爭到邊咧？呢樣係好大嘅課題嘅。咁所以我對佢依然有寄望嘅。但係你話係咪下季即刻就會話嘭一聲好似廖康銘咁樣上到去咁高咧？我係有幾大保留嘅。我一個補充啫，就係南非嘅馬咧，其實只要佢唔買嗰啲馬就得噶，佢揀翻澳紐馬，其實就冇問題噶啦。佢嗱好老實，堅先生都係澳洲嘅啫，佢只要揀翻澳洲馬就 O K 噶啦，即係唔好特登為咗佢自己嘅南非練馬師而揀晒所有南非嘅自後生馬，咁就 O K 噶。我希望佢係咁樣啦，我唔知佢之後係咪咁樣，但係如果佢用呢個方向嘅話咧，我諗解決咗一半嘅問題啦。係啦，咁但係佢點樣去訓練嗰啲自購新馬咧，係另外一個問題嚟。我覺得唔得嘅，冇得唔揀嘅，好簡單啫嘛。個問題就係你咁多，如果我要揀澳紐，點解我要喺呢個倉度練先？下季又有James Cummings 啊，我對佢唔大信心嘅，好老實講。咁但係即係無論係 James Cummings 又好啦，即係你揀翻華聰都啦，沈集成。咁點解我要去你度先？即係如果我要喺你度養馬嘅話，其實可能我都會覺得，喂，咁不如你南非人，你揀啲南非馬啦。即係我嚟到泰國餐廳，你點都我嚟到越南餐廳，你點都俾碗粉我啩？我知鯉魚蛋好好食，咁但係你越南餐廳嚟噶嘛，你要整碗粉嚟睇下都好啩？點知咁？原來啲 fur 近期可能for some reason 係唔得嘅，咁即係咯，即係我覺得係一個 expectation and 佢自己呢個新聞有少少尷尬嘅問題咯。咁 I don't know maybe that's not the case，but 即係我有少少嘅預示就係咁樣咯。咁即係我今日都冇教到特別時間話點樣嘅。咁當然我哋冇 cover 個冠軍練馬師啦。咁但係冠軍練馬師我諗贏嘅原因，大家都心知肚明㗎啦，咁當然係騎師啦，即係黃志宏啊、潘大衛啊呢啲季初幫咗方嘉柏好多啦。咁課係啦，減分啊嘛。睇你自己點諗啦。咁所以係啦，咁來季係點樣咧？來季再說。咁啊，今季去到呢度，多謝大家今季嘅支持啊。咁啊，睇下 off season 我哋有冇其他嘢傾咯，就係咁咯，拜拜。拜拜拜。拜。